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翻嚟收睇我嘅頻道，我係雲中龍啊。已經我嘅訂閱慶祝活動呢，咁就已經截咗止啦。今日呢，就同大家講下嚟緊抽獎嘅安排。咁如果你去翻呢我嗰個 Facebook 嗰個 event 專欄嗰度呢，咁其實呢，我已經 po 咗一條最新嘅 link 出嚟㗎啦。咁呢條 link 呢個 file 你一撳落去呢，你就會睇到呢最新嘅一份嘅confirm 咗嘅一啲名單。OK， 我哋先睇下呢個名單先。咁你都係會見到其實咧我就大致上都重新再睇過嘅。我發現到咧有兩位觀眾咧就佢係上次有嘅，但係今次咧就唔見咗。譬如你可以見到咧 A9 即係 A10咧係冇咗嘅。點解會跳咗個數字咧？因為就係嗰啲觀眾咧佢係上一次係有佢個名，跟住今次咧我就重新去睇嘅時候咧就發覺佢個名就唔見咗。咁咧我呢個情況咧我就當呢兩位觀眾係放棄嘅啦。為免咧，因為將啲數字搞到亂晒咧，因為咁就所以咧我就唔會話將啲觀眾攝落去咁樣，我會繼續 append 落去嘅。其實咧今次咧就自從上一條片出咗之後咧，亦都有好多觀眾去繼續參加啦。你見咧有一堆係下零舍係 B 字頭開頭嘅。你唔需要理嗰啲英文字係咩意思嘅，因為其實係講咧 A 係第一次出，B 係第二次咁樣解嘅啫。大家只係需要知道咧，就係你個 number， 到時我係抽 number 嘅 A 同 B 係冇所謂嘅。total 計翻成條睇翻咧就 total 咧就有成317位觀眾就去參與呢個活動啦，咁都非常之鼓舞啦。好啦，嚟緊咧大家要做咧就係睇翻自己喺唔喺呢個名單裏邊。如果基本上咧我就反覆再 check 過，再反覆 check 過啦。基本上咧你有喺 Facebook 呢個 event 撳參加或者出席嘅話咧，一定就有你個名。如果冇嘅話咧，只有一個可能性就係你係喺截咗止之後先至再去撳參加，你就會見唔到你個名。當然啦，都可能大家都要去睇下啦。OK，嚟緊嘅安排就會點呢？嚟緊因為都要俾大家有啲時間去睇啦，所以咧我就定咗個抽獎日期，將會喺2月12號。2月12號即係話咧係嚟緊今個禮拜日嘅下晝，即係夜晚下晝夜晚6點打後。6點前如果大家仲係我收唔到大家嘅一啲通知咧，我就當呢份 list 係冇問題噶啦，就唔會再去特別去執佢噶啦。我如無意外，我應該6點後我會等到6點啦。冇任何改變嘅話咧，我就會6點後就會拍咗呢一條片去，然之後就會大 around 我諗9點左右啦，禮拜日9點就會出到呢條片噶啦。所以大家記住密切留意。禮拜日12號禮拜日。大概9點鐘我就會出呢條抽獎片，到時希望抽到你個名，再一次多謝大家嘅支持啦。呢個活動咧嚟緊就會進行抽獎啦，到時睇下會唔會抽中到大家。好啦，今日條片就講翻就係嚟緊5000訂閱抽獎嘅一啲安排。我哋將會喺嚟緊禮拜日12號嘅6點後就會抽獎。正確嚟講，可能係9點左右，我諗9點左右啦，9點半或者9點半之間啦，我就會出到呢條片噶啦。所以大家記住密切留意我頻道啦。好多謝晒大家今日嘅收睇，再見啦，拜拜。